大家好，大家好，又係我阿 Ben，今日同大家講新聞啦。琴日嗰個 software 啊，StreamYard 啊，好似有啲問題未用到啊嘛，遲啲再搞啦。咁啊，今日咧都用翻10零20分鐘同大家分享下每一日我睇到3單嘅新聞先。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睇第一單啲社會新聞啦，又係啲結業潮嘅嘢。其實咧，近呢幾年咧，好多香港即係我哋呢啲90後啦嚇，熟悉嘅鋪頭開始都冇咗啦。今日啱頭先睇新聞，海王粥店。咁海王粥店咧，大家頭先睇新聞都話全線都唔做啦。其實我自己咧以前咧就住藍田嘅，以前住藍田。咁以前嘅藍田咧冇乜嘢食嘅，咁所以咧通常咧食啦或者玩一定係出觀塘嘅。嗰陣時都好細個小學啦。唔知咧有冇印象咧？以前係咪叫裕民坊啊？當嗰度咧有條斜路上邊咧有一間咧就係海皇粥店嘅。唔知咧有冇九龍東嘅朋友而家住喺嗰頭，仲知道咧係有呢樣嘢，有呢間嘅。如果有都同我俾個一字俾我啦，或者話聲留言講聲你自己係見過呢間啦。我好有感覺，因為咧。通常好細個食呢啲嘢都好深刻嘅。嗰陣時即係冇個機會或者冇個權力自己叫嘢食咁樣啦。咁冇權自己叫嘢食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佢叫我嗰陣時食任何嘅嘢，我自己都好刻骨銘心嘅。即係食過咩啊，或者飲過啲咩我都好記得嘅。食嘅粥啊、油炸鬼啊、豆漿啊、飲過嘅或者食過嘅等等嘅嘢，所以我都好記得。咁但係時代唔同咗啦，可能真係食粥呢樣嘢翻台率真係冇咁高啊，或者可能齋賣粥其實個毛利率唔夠去交租啦。咁所以導致到佢呢間嘢就叫暫時冇咗啦，呢個都冇辦法啦咁樣。咁咧就係啦，咁啊希望有機會揾一集同大家講一講呢個海皇粥店我對佢嘅感覺啦。好，咁我哋繼續。今日講 Eon 咧，其實呢幾年咧，感覺上好似俾當然759都借咗皮啦，叫做或者俾呢個叫 Donkey 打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就冇以前咁叫獨家。以前咧，我哋細個嘅時候咧，通常咧，如果你真係話要去買日本嘢，一係你用 Sogo 好高級嘅 Sogo，俾人感覺係高級嘅。Eon 咧比較係中產啲，中產 feel 啲。但係咧，而家由於即係外國，即係日本水貨嘢越嚟越多啦，鋪頭越嚟越多，所以其實 Eon 咧嗰種嘅獨特性咧，即係比以前係少咗。咁所以導致到咧，可能真係冇以前咁 hit 啦，或者冇咁叫獨家啦。嗱，尤其是呢今日講呢間黃埔 Eon 會結業，聽聞啫嚇。咁但係其實應該就唔會嘅，最後都講咗。其實 Eon 呢間咧喺黃埔呢間應該係旗艦店，如果冇記錯應該係旗艦店，咁應該就唔會執嘅。睇睇先，最近咧有街坊啊，黃埔街坊一定係啊。咁你話即係喺客戶心聲嘅留言，佢哋好興都係寫嘢，就話咧唔好執，唔係好需要 Eon。但係其實真係講明嘅，嗰度係一個叫做旗艦店，一隻船噶嘛，係咪船入邊噶嘛？所以應該就唔會嘅。同埋我覺得黃埔嘅中產仲頂得住呢間 Eon 嘅，應該冇咁嚴重嘅，應該係仲可以嘅，仲頂得順嘅。咁都同大家分享下，其實 Eon 咧通常而家咧 hit 咧都係 hit 喺。其實咧，而家好多人咧都係逢星期三去買咩特賣星期三定超級星期三定唔知乜嘢，佢嗰個朵好聽嘅就係總之特價啦。星期三就咁，所以好多人星期三都湧去買嘅，我自己都係嘅，以前係。咁自從可能翻到工個模式唔同咗，就好少再去啦。咁咧好多顧客心聲就講 Eon 啊會執笠啦。咁但係呢個消息邊度傳出嚟嘅咧？真係唔知。但係啦，我哋可以咁知道就係好多人都好驚呢樣嘢，好多好人好驚呢樣，因為你知近排聽啲新聞都多啦，叫做。好簡單啦，咁就都講啊，暫時應該就冇搬遷計劃，因為始終係旗艦店嚟嘅。咁同埋我頭先都講咧，其實紅磡嘅中產應該頂得順呢樣嘅，即係叫頂得住啦。但係咧，即係講真啦，一定係即係空穴來風，避之無因啦。因為近呢幾年咧，好多香港嘅舊品牌咧，叫做開始唔知點解好多唔同嘅原因消失咗啦。
咁所以其實咧，呢個叫咗俾個定心丸，大家就係暫時依然仲喺度，但係咧，好希望大家真係有陣時都要留喺依然度消費下。如果咪真係唔好真係冇咗嘅時候先去嚟追咯。好多時咧，好多老鋪啊，突然之間冇做，又話宣佈冇做之後嗰幾日或者嗰個零月就排晒長龍，但係之前冇人去嘅喎，唔知點解。咁都好彩，暫時冇啦。但係咧，其實同大家分享下香港咧，而家好多鋪頭係因為可能即係啲北上消費，其實真係講嚟講去都北上消費，講真，或者大家揾嘅錢真係少咗，真嘅。所以導致我買嘢呢樣嘢咧，真係少咗人買，同埋因為而家網購好盛行啦，好多時地鋪咧，我見好多人啦，網上留言啦，就話地鋪咧，我睇完之後咧，網上加下價先，我都會嚇，我自己都會，咁所以導致到咧有陣時。因為始終地鋪唔同，佢真係有個鋪租爭好遠啊！鋪租咧真係，其實咧，我想講，如果任何嘢少咗個鋪租咧，有機會平兩三成嘅可以。冇咗個鋪租，你話網上其實一樣又要人工，一樣要物流，啲冇啫，係個鋪租爭好遠。咁但係鋪租呢樣嘢咧，就係頂住香港地產，地產係香港嘅支柱嚟嘅喎。咁所以究竟應該點算好咧？大家真係要深思下啦，我都唔知點講啦。咁啊，因為我哋冇得係讀十零分鐘新聞啦，所以就都唔會話同大家好詳細講。咁但係希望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呢樣嘢。好，咁我哋講一講呢個五一先。五一必爆 K11呢個好有感啊！點解咧？我同我 friend 咧啱星期日啊，即係5月睇先啊，五月OK，5月4號去咗呢個 K11深圳嘅啫。其實咧未準備好啊。嗱，佢雖然有我哋去到嗰度嘅時候咧，好多鋪頭未開，大約你開就預咗三分二度啦，三分二度。好多玩嘅食嘅都有，玩嘅食嘅都有，但係好逼多人啊嘛。你睇下，其實深圳 K11，你話係咪好大咧？佢你以為好大，其實感覺上就比一般可能深圳商場可能真係差唔多，有25萬人喎。咁你諗下，其實逼埋一齊嗱，呢個我好記得啊，呢度咧呢個圍欄唔係呢個圍欄，呢個範圍其實好細嘅啫，所以大家其實都好逼嘅。佢籌備咗10年都搞咗幾耐喎。咁咧就4月28號終於開幕啦。佢其實你中意玩藝術玩 art 噶嘛都係，咁所以其實好多人去打卡去剩啦。但係記住佢而家仲係試營業，所以好多鋪都未開，咁所以啱晒啦。我點嗰陣時去嘅，即係得個行字啦。咁同埋佢比較多，同埋佢就好濃嘅香水味都仲喺度嘅，好甜嗰種味咧，即係大家去過 K11知啦，有種好甜嘅味都仲有啊。蛇口太子灣。呢一個咧，同大家俾個少少 tips 俾大家。如果咧大家喺深圳灣口岸上去嘅時候咧，大約你預啦廿零蚊的士，廿零蚊叫車咧，廿零蚊就到噶啦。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即係唔想逼地鐵啊，又想同啲 friend 一齊，嗰廿零蚊地鐵夠噶啦，OK。咁啊多功能啊，嗱講咁多嘢，其實一句講晒就係、即係都玩藝術咯，都係嚇。咁咧 K11大家都知，其實大家知唔知 K11點解叫 K11？因為咧我就係聽我冇記錯話，佢想揀個 K 先，因為英文字母係排11嘅，所以叫佢 K11嚇。OK，點解揀 K 我就唔好記得。咁入邊咧都係啲無印良品大牌子咯，一般嚟講都係大牌子啦。你話細牌一定冇噶啦。咁咧就唔夠 K11，唔夠香港11齊全。唔係，我諗應該係未開晒啫，係嘛？咁啊，五一就已經人山人海啦。咁所以其實咧就迎來高峰啊，但係其實未開晒嗰啲嘢，大家都係好逼。咁啊，我哋專程都去咗啦，我哋香港過去咁樣玩下，同埋都真係似藝術館，不過啲嘢未開晒，所以就你話嗰種感覺咧，就未係話真係好藝術睇得出嚇，因為未開晒啊嘛。咁啊，我阿01都去咗喎。咁咧佢哋搭船去，咦？竟然喺搭船去啊！咁我哋啊坐車啦，去深圳灣口岸就近啲。咁咧就大部分都可以去開放嘅，而家都不過好多鋪頭因為未開，或者嗰係個窿嚟嘅未租出啦。咁所以咧，其實呢一種咧氣味真係好濃啊，真係好濃啊！佢都講話商場氣味濃啊。我自己反而中意嗰隻味甜甜地。咁但係一般嚟講就你話好貴嘅鋪頭，我印象中就冇乜嘅，一般都係中價啦，最多係中價。咁同埋買啊賣啊或者食嘢都唔算話好貴嗰啲。一始終咧，佢都淨係有陣好濃嘅味嚇。你話佢有人咁講嘅，就話玻璃仲有少污糟，還好啦，因為其實未抹乾淨嘅，冇辦法，因為始終啱啱開咧，有咁多塊玻璃，嗱，一個商場諗下幾多塊玻璃先，真係有少少爭少少嘅，好正常，咁大家就包容下啦，冇辦法啊。
咁咧入住率未高，因為其實暫時未開晒啊嘛。嗱，其實一般嚟講咧，一商場咧最好咧就可以隔2個月先去。咁冇辦法，我哋今次係因為我同啲 friend 一齊去，咁就先叫先到為快啦。其實一般商場嚟講2個月後去就會最好啲，嘢開晒啊，或者係所有嘅咩甲醛啊乜嘢都叫清晒咁樣啦。好，咁你再講多一單新聞先。呢個係當我今日睇咗幾好嘅。你叫我做呢一度，其實以前咧，唔好話以前啦，其實而家我狀態都係我就人哋叫我做乜我做乜，但係原來而家嘅叫 Y 世代，唔係叫 Z 世代咧唔同咗咯，佢有佢自己期望。我記得我以前咧啱啱做嘢嘅時候咧，好多時都係老細叫做乜。同埋老細叫做乜就做乜，咁但係我就冇特別去諗嘅。其實我都係嘅，而家都仲係咧叫做，因為可能我哋嗰代，我唔敢講係咪我哋嗰，即係我呢個人都覺得，咁老細叫得你做嘅，咁一定佢有個原因啦，係咪成日都有得佢原因？咁我唔好諗咁多啦，咁叫佢做完。咁如果我跟咗佢做方法做得唔好嘅，咁佢鬧我都應該唔會鬧得好犀利啩，係咪先？但係如果冇跟佢嘅，咁佢做得唔好，佢鬧我，咁我就真係冇得點解釋嘅喎又。咁好多時咧。而家嘅 Z 世代咧，佢會覺得係咪真係需要去順從你嘅期望？因為我覺得我而家有新嘅同事入嚟啦，我哋呢一代人咧會覺得，佢叫我哋做乜我哋做乜，但係新一代人佢會諗，其實係咪應該咁做喎？會同我哋以前好唔同。咁其實咧，下屬受到壓力，即係例如我哋嗰陣時做靚咧，我係都幾有壓力，因為我驚佢講完我做得唔好啊。但係而家咧，我發覺佢哋會諗係究竟應唔應該做，應唔應該咁做。咁同埋咧，哇！呢個預設配合期望，呢個幾得意喎。佢就係希望你可以做到咁樣，就唔好話你一定要咁做。我暫時未可以叫管到人住啦，暫時我崗位就。但其實我如果第日我將來真係需要去管一啲下屬嘅時候，我都希望俾到啲 guidelines 佢哋，但係點樣做？你話係咪要一模一樣跟我做咧？未必，因為其實人咧。個重，我覺得人咧一個特點之處就係佢會有唔同嘅變化。呢樣變化咧可以係好，可以係差。但係人咧嘅變化都係多數都係趨向好啦。如果唔係，世界點會進步咧？所以其實某程度上，有啲人可能同我一齊做嘢嘅。咁如果我知道佢原來佢做嘢會咁樣諗嘅喎，我唔會特別繃緊，一定要跟住我嘅。雖然我自己希望佢跟住我啦，但係我覺得就算佢唔跟住我做得好，呢個嘅結果其實都唔錯啊。係咪？我覺得人咧好得意嘅，透過俾一啲嘅彈性俾佢咧，佢係會偏向好嗰邊做嘅。即係你睇呢個世界都係啦，係咪先？我哋呢個世界由石器時代發展到而家，咁一定係經歷過好多嘅進步啦。嗰啲嘅進步係邊度嚟咧？其實好多時其實都因為係我哋俾咗個彈性俾我哋嘅下一代或者其他人，導致到呢個嘅好嘅發生咁樣咯。咁例如一個星期左右做到俾少少唔好咁多壓力啦。其實講真，你有壓力，我有壓力，我都唔想壓力一層層咁。所以其實我如果以往我上面俾壓力我嘅，我會自己吞咗先，吞咗部分先再同佢講翻咁樣嘅。因為其實俾少少期望俾佢會好啲咯，期望會好啲。如果真係有困難嘅，咁其實可以再傾。因為其實我人唔知點解有陣時覺得，哎呀，做咗困難，我唔想講嘅。但係慢慢第日即係慢慢大個咗，我覺得其實講都唔怕，咁咪講咯，係咪先？咁最多咪鬧我係咪？同埋我而家即係有少少睇化咗炒魷魚嘅炒魷魚啦，都冇辦法啦，係咪先？唔知點解，我覺得人咧越大咧越唔係好驚炒魷魚，唔知點解嚇？OK。即係炒一炒咯，咁點啫？咁啊唔做咯，揾個第二份咯，係咪先？係咪？好多時都係咁。當然咧，話而家香港揾嘢做難，我都知嘅。咁所以你話係咪身在福中不知福咧？咁我又唔知點講。但係我覺得我自己，我嘅 style 係咁樣，咁我做咗，咁唔啱都冇辦法啦，係咪？係咯。咁同埋一般嚟講咧，OT 以前我哇嗰陣時廿頭嘅時候咧，成日都 OT 嘅，救命，O 到1、2點啊，勁得人驚，勁得人驚噶。咁所以其實咧，我而家諗翻轉頭咧，其實係咪真係 OT 咧？我覺得點解唔可以準時走？因為其實寫明咁多個鐘咁多個鐘噶啦，係咪先？準時走唔有咩問題咧？甚至到嘅其實係咪需要真係定一個時間咧？其實而家我哋係咪應該彈性啲咧做嘢？因為其實我覺得人好得意嘅。你俾咗彈性佢咧，佢反而會做得好咗。你一規限住佢咧，佢未必做得咁好嘅喎，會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即係其實某程度上，佢唔框住你嗰樣嘢，
你反而會做得好咗。佢一框住某個時間一定要做嘅，其實反而做得冇咁好喎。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諗法啦。咁例如佢會慢慢進步嘅，係咪會提升效率？一其實人係會進步，我覺得無論你點差嘅人都好啦，都會啲嘢會越做越好。因為始終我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我覺得係經驗呢樣冇用嘅垃圾嚟嘅，充醒目咪得咯。但其實諗翻轉頭，醒目同經驗咧，其實係一齊嘅咯。你醒目得嚟有咗經驗，梗係最好啦，係咪先？但係其實人咧好多時都係個經驗好緊要。同埋我會覺得咁睇，人咧有少可惜就係我哋嘅壽命有啲短啊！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樣嘢？即係人咧大約都係80歲啦，去到八九十啦，俾你90啦，好冇？頭廿幾年其實都係翻緊學啊，未開竅啊，都仲未開竅啊！真嘅，我都覺得差唔多，我去到30歲先開始開竅嘅人。所以其實當你諗下30歲先開竅，你仲有體力去比較魄力做嘢，其實都係最多30年到嘅啫喎。咁你之前再累積啲知識、累積經驗，咪嘥晒咯。所以其實冇諗過呢樣嘢。人，我哋可以工作到90啦，俾你90啦，好冇？我哋有30年累積經驗，但係如果人嘅壽命去到120嘅話，30年累積經驗之後嘅90年都可以做到嘢，人嘅能力嘅進步係咪應該會快咗咧？每個人都，所以其實我諗有陣時，即係人類嘅壽命限制住我哋嘅進化步伐，真係冇辦法呢個。咁所以其實係咯，我都係想講翻，其實真係可能新一代俾多啲彈性佢，唔好話新一代，其實我哋舊一代，你俾多啲彈性我哋，其實反而我哋會做得做，係咪？即係你有咩做得唔好，我哋咪改咯。但係千祈唔好太過框住我哋。有陣時有啲嘢變化先係會好嘅，變化先好。或者你話我點知變化一定係好咧？其實某程度上呢個世界咁由石器時到而家，其實都係經歷過好多個進化啦。咁呢個進化一定係偏向好啦。如果唔係偏向好嘅話，咁點會有而家我哋咁叫做優質嘅生活咧？係咪先？OK，好，今日我哋嘅時間去到呢度先，又係十零廿分鐘，同大家分享下幾單新聞，希望聽日都繼續同大家見到面。我知道咧，其實我個呢個 channel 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多人睇嘅。咁今日係5月8號，五月7號啊，5月7號對唔住，5月7號，我錄嘅時候5月7號，啱啱過咗凌晨。OK，咁但係我希望大家啦，真係雖然可能你1年後或者2年後先，或者1兩個月後先睇到我呢條片嘅，唔緊要，希望大家都可以分享下，深思熟慮下呢一樣諗法，好嘛？希望大家如果可以嘅，subscribe 我 channel，咁我希望可以儲夠50個開到手機直播，因為呢個係我夢想嚟嘅，好冇？拜拜。